Hello，大家好，我係蘇芙啦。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居家伸展、冥想靜心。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今日想同大家傾一個好神奇嘅概念啊！咁我就問你啦，唔知你有冇試過覺得膊頭哇好痛、好緊啊、好繃緊啊？但係無論你點樣去揼骨啦，去搵人按摩下你個膊頭啦，用按摩槍啦，但係過幾日啲痛楚又會翻嚟嘅。其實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嘅根源可能根本就唔喺膊頭，而係喺你條腰啦，又或者腳底啦、小腿啦等等嘅。咁可能你就會好問號啦，我明明膊頭痛喎，你做乜話我腰痛腳底痛呢？咁樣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拆解呢個唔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係反而係頭痛醫腳嘅秘密啦。呢個答案就係呢個肌筋膜啊。咁問大家一個問題啦，首先咩係肌筋膜呢？咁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啦，當我哋皮膚下面嗰啲肌肉啊、骨頭啊、骨骼啊，全部都幫你拎走晒佢嘅。咁你想象一下，你會剩翻啲咩呢？拎走晒啲肌肉，拎走晒啲骨頭之後我哋就會剩翻一張好似蜘蛛網啊咁樣一啲白色嘅半透明嘅薄膜噶。又或者容易啲想象，我哋可以諗下一個橙啊，一個橙冇晒啲橙肉嘅話，咁得翻啲白色嗰啲絲絲，咁其實呢啲就係叫做肌筋膜咯。咁肌筋膜就唔係一塊塊咁樣分開嘅，佢係好似橙咁樣白色連帶連咁樣。咁人類嘅話我哋就係由頭到腳連埋一齊嘅。咁又有另一個比喻咯，肌筋膜就好似一個着住一件全身嘅緊身連身衣啦。當你件衫可能有人掹住你嘅褲腳位嘅話，咁好自然哇！你一扯住嘅話咧，你嗰條頸啊、膊頭嘅位都會覺得好勒、好緊、好唔舒服咁樣噶。咁就好似正如頭先我就講話，點解頭痛唔係就咁醫頭，腳痛唔係就咁醫腳？因為其實你係可能隻腳有繃緊嘅話都會牽一發動全身令到你個膊頭都會有繃緊嘅感覺噶。頭先個 concept 上，即係一啲概念上嘅理論大家就可能都會初步明白嘅。咁如果你想感受一下究竟係咩感覺嘅話，咁好啦，而家你無論係坐定定聽緊蘇芙拉嘅 podcast 又或者行緊路嘅話，我都想請你做一個好簡單嘅實驗，我哋一齊去感受一下呢個肌筋膜嘅存在。咁好啦，第一步你可以低頭嘅，你試下耷低頭，用下巴揾你個胸口啦。你就會感受到你條頸嘅後方有一啲拉扯嘅感覺啦。咁好啦 ，hold 住呢個動作咯，慢慢咁你企喺度噶嘛，將你嘅腳趾係啦，反開你嘅腳趾，趾高上天花板，即係話係慢慢勾起嘅腳尖啦。咁你就當你發現當你勾起嘅腳尖嘅時候你而家耷低頭嗰條頸嘅後方嘅有啲拉扯嘅感覺就會突然間強咗噶咯。如果你覺得冇感覺嘅話，你可以再試一次。耷低頭條頸，下巴慢慢上掂心口嘅，咁你隻腳趾慢慢趾高天花板，即係勾起嘅腳尖，你就會 feel 到個拉扯感就更加之強烈噶啦。咁其實呢一條就係由呢個腳底啦、小腿大髀後側個位、背脊啊，呢一個成條由腳一路拉到我哋個背脊嘅就係叫做我哋嘅淺背線啊。呢一個係覆蓋住我哋成個身體嘅後面啦，就係為咗我哋可以幫我哋維持到我哋嘅身體企喺度啦，又或者係保護到我哋嘅腰背部噶。
啱先呢一個小小嘅練習，大家就應該感受到知道咗嗰個淺背線嘅原理啦，同埋咧我哋一啲肌筋膜嘅原理啦，即係意思其實就係好似橙咁樣啦，中間白色嗰啲拉絲咧，其實就係一路拉扯住我哋身體嘅表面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要對症下藥啦。咁我哋而家咧戴住耳機嘅你，如果環境許可嘅話，我哋咧想請你揾一個你可以扶住嘅地方啊，我哋一齊做一個全身嘅肌筋膜釋放嘅動作啦。咁好簡單嘅啫，準備好嘅話咧，我哋雙腳打開，好似膊頭咁闊，兩隻手咧慢慢向上，向天花板嘅方向伸直嘅。咁我哋想象一下咯，好似有人拉住你嘅手指向你頭頂嘅方向咧，係咁拉，但係咧你隻腳就要用力踩實個地面。好，而家我哋慢慢呼一啖氣仔出嚟先。好，而家慢慢我哋再呼氣，由我哋嘅髖關節，即係 pat pat 嘅位置開始屈起向前彎，慢慢將你嘅上半身向前彎落去。兩隻手咧一路咧，直至到摸到你嘅大髀或者膝頭哥，可以輕輕扶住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咧側面睇就係一個企喺度，跟住然後向前彎嘅姿勢，兩隻手扶住咗我哋嘅大髀嘅。咁重點嚟啦，而家我請你咧慢慢屈曲你嘅膝頭哥，然後感受一下咧你個 pat pat 位嘅尾龍骨位啊，向後向上推。即係有少少翹起 pat pat 嘅感覺。咁好啦，停留喺呢度，我哋一齊咧做3個深呼吸。每一次呼氣嘅時候咧，想象一下你背脊，頭先講過啦，其實係一個淺背線啦，又或者我哋嘅肌筋膜就好似一個緊身嘅衫咁樣嘅，一靜一動咧都會影響到全身嘅。咁你 feel 到咧，你一路呼氣嘅時候，你背部呢一個呢個緊身嘅衣服咧，慢慢俾你嘅呼氣撐開，咁你就會發現喎，當你鬆咗個腰背嘅時候咧，你個膊頭位，好似咧鬆完個腰背，你個膊頭位嘅繃緊咧，好似係放鬆咗少少噶。今日就同大家做咗一個簡單嘅練習啊，所以話咧好多時候痛症唔一定係一個單一點嘅問題啊，即係意思係膊頭就醫膊頭啦，腳痛就醫腳啦，咁就唔係咁樣噶。咁咧，如果你想更加了解多啲肌筋膜點樣影響你成個人嘅體態啦，又或者想再深入啲做一啲舒痛嘅訓練啦，又或者了解多一啲咧舒痛嘅專題嘅話，記得 follow 我嘅 IG， 又或者我嘅 podcast 支持一下啦。咁又或者咧，大家有啲咩 topics 想我同大家分享嘅話咧，可以喺呢個 podcast 嗰度留言分享話俾我聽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啦，咁就一樣啦，記得 follow 我嘅 IG 支持一下啦，又或者 like、subscribe 呢個 share 呢個 podcast， 又或者留 comment 俾5星評分我支持一下。好啦，下次再傾，拜拜。